大家好，我係哥斯拉。好，咁就大家可以分享下今日第一堂咁課畫畫嘅。咁畫呢需要嘅文房四寶，點樣為文四寶呢？筆係最需要嘅。咁又有畫線筆啦，畫中型嘅筆啦，同埋畫草木嘅筆啦，同埋一支呢愛嚟撥水嘅筆咁樣啦，顏色啦。座筆啦，同埋紙鎮啦、顏料同埋水滴。咁咩叫水滴呢？就有一個窿同埋個嘴嘅啫，好靚噶。咁當你倒咗水落去呢，當你要幾多水而飲落支筆度，或者倒落呢度呢，或者索幾多呢？咁你撳住佢就會有幾多滴落嚟啦，咁樣啦。跟住仲有白泥，白泥呢就係愛嚟溝落白色嗰啲顏料度嘅。但係你可以溝其他顏色落去，因為佢有膠質呢，質感就厚啲嘅，所以叫白泥。日本出㗎。咁顏色啦，有水彩同埋水墨畫嘅顏料啦。顏料有好多種，但係有顏色嘅料，顏色嘅料呢就比較特別啲，因為特別在係嗰個質感厚啦，同埋快乾啦，同埋冇咁容易散開嘅。咁仲有一塊墊手嘅布，咁咪當然個底係防水嘅。咁你震落去啦嗰陣時咧，唔會令到隻手風濕啦。好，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介紹紙啦。嗱，呢張咧就係生酸，生嘅酸咧點樣分咧？就係睇落嗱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啲畫咧畫咗上去咧會散開嘅啲墨，睇唔睇到？散開咗㗎。咁你咧，如果啲墨咧就好似我頭先講顏料啊，有啲物質嘅料多咗咧，佢會話俾你聽，唔會咁易散開嘅，張啲啊，即係畫黑嗰啲水墨嗰啲墨啊，墨汁啊，佢用好多種方法咧，係嚟磨出嚟嗰啲咧。咁咧，我而家冇攞出嚟啦，墨條同埋顯墨咧，我攞出嚟。咁磨出嚟咧，如果你係生酸嘅咧，水多咧會散開嘅，呢啲咁樣散開。嗱，呢幅就係生酸嚟嘅。生酸畫睇得出㗎，你望出去聲，其實啲墨咧係散出去嘅，撥唔開嘅咁樣啦。咁到另一啲啦，另一幅啦就生熟酸啦。呢一幅生熟酸嘅咧，就可以撥開又可以化開嘅，睇唔睇到有少少化開啊？化開嘅，生嘅點講咧？生頭先嗰幅係生酸，呢一幅咧就係生熟酸。咁點樣睇到化開咧？因為你會感覺到蒙開嘅，蒙咁，同埋會邊咧會散開咗。多水得就係會散嘅，少水咧就唔會散。咁你想佢唔散咧？又要用生熟酸咧，就用翻頭先白泥嚟溝啦，咁樣呢個係生熟酸。頭先介紹生酸啊嘛，好啦，介紹熟酸啊。熟酸咧就會閃睇，唔知你睇唔睇到有閃靈靈咧？我呢張咧唔係雲母酸，係有熟酸，又有呢個明礬上去嘅，咁會有閃靈靈嘅，所以搽咗上去咧。嗰啲墨咧係唔會散開嘅，固定喺度嘅。你唔撥開佢咧，佢都依然喺嗰度位置 hold 住喺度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可以撥開咧，好自然咁撥開咗佢咁啦。咁但係咧，生酸咧，唔係熟酸咧，多數我嚟畫工筆嘅。工筆嘅咧，通常就會畫到骨㗎。睇唔睇到有骨啊？有條邊黑邊啊咁樣。咁當然我遲啲鋪啲出嚟分享，話俾你知，又可以唔睇到有骨，但又畫到成塊花瓣，又畫到邊啊，又畫到花嘅咁樣咯，又可以骨邊咁嗱。你睇得出睇唔睇到呢度好淡咁樣咧？好淡咁咧，撥開佢咧，你係見唔到有條顏色好自然喺度，但係你又見唔到畫嘅痕跡嗰個邊，所謂叫骨啦咁嗱。呢幅咧就冇閃靈靈嘅喎，但係佢咧都係屬於熟酸，可以撥嘅喎，但係冇明礬閃靈靈嘅。
有一種宣紙咧叫雲母宣，咁嗰張紙咧有明繁好明顯，閃靈靈嘅。跟住咧仲有係嗰啲叫咩咧？佢個紙質咧好似一嚿嚿雲啊，好淡淡一啲雲啊，所以叫做雲母宣啊。咁呢張咧就係屬於熟宣，熟宣嘅好處咧，你可以畫骨嘅，即係頭先我嗰幅咧嗰個邊咧畫咗骨嘅，好淡咁畫咗上去，然之後撥上去嘅咁樣咯。同埋啲葉都可以咁做，又可以畫嗰種咧就係生熟宣嘅畫法呢個。所以咧熟宣係好好玩嘅，但係生同熟咧都好好玩。如果你中意畫畫咧，中意係啲畫紙啊，即係同啲紙溝通咧，即係好似煮餸咁，你可以落多啲或少啲，但係過濃嘅又唔得喎，咁咯。畫畫都係一樣。好啦，今次咧我係教堂呢一課嘅，教一個呢啲，呢個係已經完成，但係我之前已經擺咗片咧，係喺前邊咧，喺後遲啲會擺嘅。咁咧就畫一幅，呢個係完全佢係買錯咗咯。我買即係有時你買紙咧，我都係買拼多多嘅。咁有機會咧就買到啲咧，佢寫係寫熟宣，但係咧嚟到咧其實咧係出邊啲畫紙，佢推唔喐嘅。但係咧你整濕咗佢咧先可以推得喐咯。但係過得滯咧又會變咗咧，好似有啲浮多嘅影出嚟咯。咁係咯，所以嗱呢幅咧就係呢一堂嘅傑作啦，咁樣咯。都差唔多大部完成㗎啦，咁咯。好啦，而家第一堂就介紹紙筆啊各方面啦。好啦，如果有興趣嘅咧，你就繼續開始睇我啲片啦，因為我有遲啲會再擺一啲畫呢一幅荷花嘅片喺度㗎。咁啊，呢一堂第一堂係介紹點樣文房四寶準備一啲仲有呢張係羊毛氈嚟嘅，仲有呢張個底啊羊毛氈，咁你可以墊住嚟畫。咁大家可以慢慢享受下畫畫。